Hello，大家好，小弟咧終於拍完婚紗啦，咁所有婚紗相咧亦都出晒嚟啦。咁今次咧想分享咧我喺深圳呢一邊咧影婚紗相嘅經歷啊。咁影婚紗相咧一世人得一次啦，咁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會想影得好啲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有價錢嘅考慮咧，其實係不妨可以去到內地呢一邊咧影婚紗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因為香港咧我之前問過價咧影婚紗咧大約都係要2萬蚊啦至到4萬蚊左右嘅。但係如果用呢一啲價錢嘅話咧，喺深圳或者其他大陸嘅城市咧，已經可以影到好好質素嘅婚紗相噶啦。咁我上小紅書嗰度睇下有乜嘢鋪頭可以影婚紗相啦。跟住咧我就上網揾咗2間嘅，咁一間咧叫做金夫人，另外一間咧叫做七成攝影。咁金夫人咧原本咧我係諗住過去影嘅，因為佢嘅價錢咧比較優惠嘅，大約4000零去到5-6千左右咧，就已經可以影到一輯完整嘅婚紗相噶啦。個價錢咧都相對比較優惠嘅，同埋佢哋嘅風格咧都偏向比較傳統少少嘅。咁跟住咧第二間咧就係七成攝影啦，就係我哋影婚紗嗰一間啦。咁嗰一間咧如果喺大陸嚟講咧，佢唔叫平嘅，因為普遍嚟講咧都係4000去到6千啦。咁佢嘅價錢咧大約咧就係7000幾去到2萬幾都有嘅。咁我覺得人生啊呢輯相一生人得一次，咁我梗係要影好啲啦。咁跟住咧我就去咗佢哋嗰個鋪頭嗰度睇啦。咁我哋咧就買咗佢7999蚊個套餐，一次俾晒錢咧佢就可以減我哋600，即係我哋成套婚紗相咧係影咗7399左右啦。因為嗰陣時佢話俾晒錢就可以減我哋幾百蚊，咁我嗰陣時都即刻俾晒錢佢嘅。咁我哋嗰個套餐咧已經係佢哋店裏邊咧最平嗰個套餐嚟噶啦。咁佢就包4套衣服嘅，咁女仔4套，男仔4套，包2個外景2個內景嘅。咁俾完錢之後咧，差唔多咧都要預約等1個月咧先至可以影到婚紗相啊！即係佢唔會話即刻俾你下個禮拜就影嘅，因為佢哋嗰個鋪頭個人數都幾多，咁我都覺得幾值得信賴嘅。咁影婚紗相之前嗰1個禮拜咧，就可以過嚟揀你自己心儀嘅婚紗啊或者服裝嘅，就可以去佢鋪頭嗰度試下 mark 定你要邊一套嘅。咁好啦，咁我哋去到臨影相之前嗰1個禮拜咧，就去咗揀婚紗啦。咁我想講咧，佢女仔嘅婚紗咧，其實都係幾多款式嘅，同埋佢間鋪頭幾大。男仔嘅款式咧，我覺得就唔算話真係好多，但係女仔嗰啲婚紗啊，真係花多眼亂啊！我哋揀咗好耐咧，先揀到我哋自己中意啊心儀嘅服裝。咁到影相嗰日咧，我哋早上8點鐘咧就去到婚紗影相鋪入邊啦。咁咧佢首先咧就會安排我哋入咗一間房間入邊先啦，跟住咧首先咧就安排我老婆去化妝先啦。咁我咧就去揀男裝嘅衣服啦，因為男裝嘅衣服咧其實係去到當日先至開始揀嘅，而女生嘅衣服咧就係1個禮拜之前去揀。咁我揀衣服嘅時候咧，佢都會揾一個服務員咧跟住我咧幫我一齊去揀衣服嘅，或者俾啲意見我揀咩衣服好，或者幫我揾我唔同嘅碼數嘅。咁我呢一方面咧覺得係幾好唔錯嘅。咁我老婆化完妝之後咧，跟住咧就到我化妝啦。咁我哋2個化晒妝，着好晒所有衣服之後咧，就開始出去影外景啦。咁影外景係點樣樣咧？咁一係咧你就自己揸車埋啲工作人員過去。咁普通一個5人私家車咧，再加埋一個空嘅後備尾箱咧，就已經 OK 噶啦。但係嗰日咧，我想大家坐得舒服啲啦，所以咧我就 call 咗一部商務車過去。咁我去第一個嗰個景點咧，紅樹林咧，其實喺大約幾公里左右嘅啫。call 車咧，大約都係50-60蚊左右咧，就可以 call 到過去噶啦。如果你話想去到其他地方影咧，或者去海邊咧，咁你都可以 call 車帶埋嗰啲攝影師一齊去嘅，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攝影地點可以俾你選擇。但係我哋唔想咁辛苦啦，所以就揀附近嘅紅樹林。咁去到紅樹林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見到一片咁樣嘅草原啦。咁我哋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夫妻咧，都喺度影緊婚紗相嘅。咁你唔識擺 pose 都唔緊要噶啦。咁佢哋嗰啲攝影師咧，全部咧都係會教你擺 pose 嘅。你係完全唔使擔心唔識擺 pose 嘅。咁影完外景之後咧，跟住咧我哋又 call 車翻到我哋嗰個婚紗店入邊。跟住有一樣嘢要注意翻嘅，咁翻去食晏晝啦。咁我哋咧係要幫佢哋嘅攝影師啊、化妝師啊、工作人員咧叫埋晏晝飯食嘅。咁食完晏晝飯之後咧，咁我哋就開始影內景啦。咁影完晒所有內景之後咧，我哋其實好攰啦，差唔多影到夜晚8點鐘左右啦，我哋先至影完嗰2個內景啊。咁影完晒所有相之後咧，即日咧已經可以同佢約翻個時間，第2日過嚟揀相噶啦。咁我哋第2日放咗工，夜晚7點咧就已經過咗去揀相。不過好老實講，啲相令到我哋非常之失望。我哋睇完啲相之後咧，係好唔開心，真係好唔開心。佢真係影得好差啊啲相，我唔係講笑，佢哋嗰啲化妝師啊或者嗰啲影相師嘅技術咧真係好差。我其實有少少懷疑咧，係咪我哋訂嗰個套餐比較
較平啊，所以咧佢就影得特別差。嗰啲相咧其實我都唔想俾大家睇，因為真係影得好差。咁佢哋嗰個主管就同我哋講話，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哋啊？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哋幫我哋影翻一輯完美嘅婚紗相啊？因為嗰個主管望完之後咧，都覺得我哋第一次影嘅呢一啲婚紗相好差。但係我哋因為週末咧又要揾嗰啲婚慶公司啊、噼里卡啦其他嘢，搞好多唔同嘅嘢啦，所以都冇時間話可以抽到出嚟。直至去到五一假期啦，我哋見到有一日係可以空咗出嚟，可以同佢哋重新再影過嘅。咁我哋決定，之前嗰啲咁醜樣，我真係唔想要啊！嗰啲婚紗相，咁就決定俾多次機會佢啦。咁我哋就問佢：你哋有冇檔期啊？你哋有冇攝影師、化妝師有檔期啊？如果真係冇嘅話，唔緊要啦。咁我哋都決定將嗰啲好醜嘅婚紗相全部整翻出嚟，就係結婚嗰日俾啲賓客睇啦。都冇緊要啦，咁唔影都影咗咯。咁我哋時間又唔夠，都冇辦法噶啦。咁佢又即刻話安排一個檔期俾我哋，就係五一假期嘅最後嗰一日啦。跟住佢重新安排呢一次咧，令我非常滿意。咁如是者啦，咁我哋五一假期最後嗰日咧，又去到呢一間婚紗相嘅鋪頭啦。不過我哋嘅婚紗咧，其實已經俾人哋租用咗啦，咁我哋用唔翻之前嗰啲婚紗啦，咁冇辦法啦，咁我哋又重新再揀過一啲新嘅婚紗，冇人租用嘅婚紗啦。咁揀完晒所有婚紗之後咧，咁就開始化妝啊，咁啊出去開始影外景嘅。今次嗰個化妝師咧，將我老婆咧係化得非常之靚，亦都將我化得非常之靚仔，真係冇得彈啊！同埋今次嗰個攝影師咧都係影得非常之好啊！咁我片尾咧會俾翻啲相大家望一望嘅，真係影得非常之好，我哋都係非常之滿意嘅。咁照樣啦，個程序都係啦。咁我哋 call 部車啦，出去影外景。咁影完外景，跟住去到晏晝嘅時候，幫佢哋每人叫一個飯。跟住之後咧，下晝嘅時候影埋啲內景咧，就全部完成啦。今次咧都係影到夜晚差唔多8點零9點啦。嗰個攝影師咧真係非常之辛苦同埋非常之努力咁樣幫我哋影。為咗要幫我哋影到一輯滿意嘅相咧，佢影到夜晚9點咧都唔介意，遲收工都唔介意，真係好好啊！即係後嚟第二次呢一個化妝師同埋攝影師。咁走嘅時候咧，照樣同佢約翻個時間咧。第二日嘅夜晚7點鐘咧，我哋收工之後咧就過去揀相啦。咁過去揀相嘅時候咧，我哋都非常之滿意啦。同埋佢話咧，為咗補償我哋咧第一次影得咁差，嘥咗我哋啲時間咧，就送多一個大嘅相框俾我哋。咁希望我哋唔好話咁嬲啊，或者點樣樣啦。不過其實亦見到第二次啲相咁靚嘅時候咧，我哋完全已經係對第一次嗰啲憤怒已經係冇晒噶啦，已經係好開心噶啦。所以我覺得咧，影婚紗相咧嗰啲化妝師啊同埋攝影師咧係非常之重要。我懷疑咧佢哋平價嗰啲套餐咧係用一啲比較初階嘅攝影師同化妝師，而貴少少嘅套餐咧應該係會用翻一啲高階少少嘅化妝師同埋攝影師嘅。我懷疑嘅啫。不過佢哋同我哋講啦，因為第二次影咧，所以都揾翻一啲御用嘅化妝師同埋攝影師同我哋影嘅，費事會有失誤啊。最後咧真係好彩可以大團圓結局，我哋啲結婚相咧全部都係冇炒到車。咁我哋覺得化得好靚嗰個化妝師咧，我哋亦都問咗佢攞個微信啦。咁佢個微信就喺呢一度。如果大家去呢一間鋪頭影相嘅話咧，可以指明咧係要呢一個化妝師嘅，或者咧直接微信呢個化妝師指明係要佢化妝啊，或者佢哋個團隊影相都 OK 嘅。咁佢咧就話如果有人加佢嘅微信話係我介紹嘅話咧，佢會俾翻300蚊回贈我。咁我同佢講話嗰300蚊回贈我都唔要啦，我寧願送俾我啲朋友啊，因為我覺得咧結婚係一件人生喜慶嘅大事啦，所以我亦都唔想話攞啲咩回贈啦。咁個300蚊咧就當送俾大家結婚影相嘅一個禮物啦。咁所以大家記得同佢講咧，Lemon 我咧300蚊回贈我係唔要嘅，淨係用落你哋嗰個婚紗相套餐入邊就 OK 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咁全程咧我係冇收過贊助嘅，全程都係我自己經歷嚟嘅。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呢一啲真實嘅分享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俾個 like 我啦，訂閱頻道啦 ，follow IG 啦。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你有冇啲大陸啊或者香港影婚紗相嘅經歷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係咁先啦，拜拜。